Hello，各位加拿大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大強 Uncle Bill。年青嘅時候都有參加歌唱比賽嘅，咁我唱咗一隻叫做 One Day 嘅，咁呢一隻咧就因為得獎嘅，咁所以係特別記得清楚啲。但係當做咗嘢之後咧就少啦，直至到參加中年好聲音，咁到咁嘅年紀，覺得好神奇啦！原來自己所唱嘅歌，亦都係大家受落嘅喎，咁就信心就強好多，亦都好彩啦，可以入到去100強咁樣。係啊，當初嘅時候有呢個招募嘅時候，我初都冇咁嘅諗法嘅，都冇話都係去參加啦咁樣。咁覺得如果去到咁嘅歲數，係咪都可以參加啊？或者係自己有冇嗰個能力咧咁樣？佢第二次再招募，希望帶啲多啲人參加，咁我就立定決心，都係要試一次啦。報名我都冇，實在冇同屋企人商量啊，真係可以上電視啦，咁先話俾佢哋聽。佢係即係好支持爸爸有角色嘅時候，你嗰個角色係應該點樣做會最好啊咁樣。睇你個樣，你老豆應該幾靚仔喎。多謝你吳生。我哋都啲劇集都有對手戲嘅，好多時佢都教我點樣入戲嘅，學到好多嘢嘅，唔係好似我哋初覺得咁簡單咁樣。而家有一套新劇咧，我拍咗成2個幾月啦，咁樣覺得而家都有少少習慣咗喎，唔係好似初嘅時候咁大壓力嘅咁樣。咁希望可以喺呢度再攞多啲經驗咯。